大家好，我係八姨婆，今集同大家講講楊思琦被恰嘅新聞同埋消息事關大家都知噶啦，李家鼎鼎爺一家嘅新聞傳咗出嚟之後呢，好多網民呢就為思琦妹做平反支持翻楊思琦，引致去到熱度急升啊嘛，咁同時之間啦，五姑娘亦都有邀請思琦妹做訪問爆咗好多料出嚟，好 juicy 就話咧，當時拍劇咧，有一套劇之中咧有啲演員咧係咁恰思琦妹嘅，咁咧嗱，大家就全程喺度估緊係邊個啦，有啲人就已經開晒名噶啦，好似曼娜姐咁樣咧，已經趁曼娜就話唔係我指名道姓咧話係雙天鵝直情講到明噶啦。我哋睇嚟咧，阿娥姐嘅人緣同埋佢嘅脾性咧，大家全行都有所得知噶咯。咁另外一名演員其實都呼之欲出噶啦。咁我係有啲估唔到嘅咁樣，我以前細個都好中意佢，覺得佢好靚仔啦。大家估噶咋。咁但係覺得係嗰個咯，因為都好明顯啦，又話已經係隱退咗唔再活躍喺幕前咁樣。金雲夏宇再度爆料就回應思琦妹被恰嘅時候，直指係姓陳嘅演員。姓陳即係兩個嘅啫。佢話夏宇話唔好鑑生話佢有份係雙天鵝發爛嘅，同埋直指咧陳姓嘅演員咁當時睇翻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噶啦。早前呢就連環捲入啦，恰人哋同埋咧話仲有一個叫做新利嗰度，即係咪同女藝人嘅一啲新聞啦，風波嘅夏宇佢就接受咧電台嘅訪問啦，分享好多唔同以往嘅演藝生涯啦。但係咧最緊要最 juicy 八姨婆要同大家八噶啦，就係佢首度開腔回應啦近日好多嘅連串嘅指控啦，同埋咧係是是非非噶。嗱，咁佢入咗好多好長時間㗎啦，佢亦都係歡樂今宵嘅台柱跟住好多唔同呢啲大家都知啦咩？但係如果以後生嚟講，我哋最即係後生少少啦都中女㗎啦，即係最熟悉夏宇嘅就係《溏心風暴》咯，即係再早少少咧就未必咁清楚啦。咁租爸跟住然之後花心咩鐵人紅嗰啲咧，《溏心風暴》1、2咧都係夏宇喺我哋一眾即係中女心目中嘅一個經典嘅角色好啦，咁我哋咧佢犀利嘅嘢，佢演藝嘅嘢，我哋就唔多講住，大家都知。但係問題係最緊要真係講啲夠 juicy 嘅新聞啦，係嘛？就係講啦，談到咧10幾年前拍攝劇集《翻丁一族》引發熱議，就係呢套劇噶啦，《翻丁一族》當時啦，雙天鵝伍詠薇、楊思琦、唐詩詠啦，就係一啲女主角啦。咁而男主角就一定係夏宇啦，仲有啦，我見到啦後邊張 poster 咧係有陳鍵鋒嘅。同埋許紹雄係啦，咁敖嘉年都有㗎喺個 poster 裏邊。咁嗱，大家就係呢堆演員啦嚇。咁佢受訪嘅時候咧，就對當中一場戲記憶猶新。佢就話咧喺深夜時分拍攝一個大場面嘅戲份啦。嗱，大家聽住啦，楊思琦、陳鍵鋒、雙天鵝、伍詠薇等演員呢都喺在場噶。期間有人針對思琦妹啦，令佢情緒失控，即場爆喊同埋離開現場，衝離現場。而對於邊個人係話恰對方呢？咁樣夏宇就話啦，嗱，好笑喎，好勁喎，夏宇話。係雙天鵝發爛嘅，呢個係夏宇哥自己喺節目講噶，係雙天鵝發爛嘅。仲有另一名演員，但係佢哋都唔開名，我都唔知點解唔開得名，直頭個個都話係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姓陳嘅。夏宇哥又爆咗咯喎，當時係得幾個啫，楊思琦、陳鍵鋒、雙天鵝、伍詠薇，咁而發爛嘅係雙天鵝同埋姓陳嗰個。咁即係夏宇哥暗示定係明示係陳鍵鋒呢？係嘛？我都係引述㗎咋，我估㗎咋。咁就話呢係佢哋兩個呢針對思琦妹楊思琦㗎。佢就話自己呢當時呢係唯一一個出聲緩和氣氛嘅人啦。佢就向在場人士表明就話：大家俾面，唔好咁多拗撬，拍咗呢場戲先，拍唔晒呢，大家冇得收工。其實五姑娘有講過，當時有一位前輩呢就係收工啦，咁啲人都話估係夏宇嘅似係。佢話自己呢亦都有去化妝間安撫翻思琦妹啦。其實同曼娜姐一樣，都話自己係有安撫思琦妹嘅喎。不過有時候呢，我覺得呢啲位
即係安撫還安撫，但係可能大家都係想好早收工，盡快收工咁樣，就勸對方呢完成當晚嘅拍攝㗎。至於後嚟事件點樣處理啦，同埋即係其他人有冇啲咩結怨啊嗰啲嘢呢，佢就唔太清楚。但係佢話對於呢自己被指控係恰人哋嘅人之一嘅話呢 even 佢話睇唔過眼啊，係咪？有啲連阿曼娜姐、陳曼娜同埋唐詩詠呢都捲入風波呢。夏雨就覺得呢啲係冇事實根據嘅嘢，係嘩眾取寵。如果呢話佢夏雨有份嘅話，係咪即係都係恰緊阿夏雨呢？而家冇證冇據，佢話明明就係嗰兩個人喎，咁樣佢話係澄清話係。淨係嗰兩個人嘅啫喎，佢講明係啊雙天鵝發爛同埋陳勝嘅演員咁樣咯，咁佢就爆咗料噶啦。咁其實其他人咧都全部隱隱晦晦咧，嗱雙天鵝就係 must 噶啦，大家都知啦，亦都就算之前有啲人抄翻星星同學會出嚟咧，話小紅姐、魏英雄啊、謝雪心啊，都有俾佢教戲、教演戲喎，咁大膽喎。咁你諗下，雙天鵝面對住頂級嘅大前輩。咁有份量、演技咁好嘅人都話要教戲，何況佢去恰思琪妹啊，真係不足為奇。咁而陳勝演員呢，大家唔知點解講得咁隱晦，我都唔明咯。點解雙天鵝就可以開名啊？但係大家呢都係講陳勝嘅演員，唔知係咪關佢已經退隱咗落嚟事啦？但係其實嗰個陳勝嘅演員呢，好似話都好多是非㗎，同埋佢會同好多女藝人呢係不和嘅，咁所以呢都不足為奇。不過呢，真係估唔到啦，因為八姨婆細個呢都覺得。呢位陳勝演員呢，好鬼靚仔啊！即係咩奧運6星嗰啲呢，我覺得即係好多人係中意林峰啊、吳卓羲啊，後尾就馬明咁嗰啲啦。我當時最中意就係呢位陳勝演員，我覺得佢好鬼靚仔，五官又好，皮膚又好，又白又高大，真係估唔到呢啲啦，真係估唔到啊！跌晒眼鏡啊，真係。所以咧呢啲嘢真係人不可貌相啊！即係以為啊雙天鵝咁樣感覺啦，我哋啲睇電視劇冇乜攻擊力噶嘛，好似師奶咁樣。跟住陳勝演員，因為陳勝演員呢，我唔知點解個個都唔講得，所以就唔可以講咁樣咯。但係大家都知啊嘛，陳 XX 呢個演員呢，又靚仔啦，溫文爾雅啦，皮膚青靚白淨啦，即係有時候估唔到會係咁樣恰個弱勢婦孺咁樣㗎，真係，唉！如果唔係呢，即係呢啲嘢有時真係命嚟㗎。如果唔係啊，李家鼎呢一壇嘢牽引翻，幫到思琪妹平反呢，吳姑娘又未必夠膽講翻出嚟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全部大前輩咁樣，而家終於呢，網民呢為佢平反，連夏雨呢都出咗聲啦，話嗰個呢係係恰楊思琪嘅呢，就係雙天鵝同埋姓陳的演員咁樣咯嚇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就即係真相大白啦，咁樣就係咪真相？你哋信唔信呢？其實，不過有時候我諗緊唔出聲係咪都係幫咗手呢？即係。係咪真係要企出嚟當刻見到話唔好咁恰人啊，先係最好？不過有時候翻工嘅嘢，大家就會覺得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呢個係出嚟社會好多時都係啲人都會係咁，所以冇計。咁而家都好彩啦，思琪妹咧都好受翻網民嘅歡迎啦，亦都幫佢平反啦，咁樣係一個好媽媽啦，同埋一個好女仔咁樣咯。咁都係一件高興嘅事嚟嘅。係啦，不過遲咗少少咯，遲咗10幾20年啦嚇，即係早少少幫思琪妹平反就最好啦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想繼續收聽社會嘅熱話同埋娛樂八卦新聞嘅分析，可以訂閱八姨婆嘅頻道，我會為你哋緊貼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